各位雪頭婆，我哋終於到咗那沙啦。前晚我都去布達拉宮前面轉一轉，不過暫時未拍片俾你哋。所以有好多坐摩多嘅朋友咧，都有一個問題嘅。咁我哋坐咁遠，行開成7000幾 km，我點樣去 service 咧？所以其實你只要嚟到那沙，乜嘢都有。大車做 servicing， 如果你係坐 BMW 仲係 under warranty 嘅，都唔使驚，呢度係有呢個 BMW service center 嘅。所以咁樣，如果你係好似我哋坐 Honda 噶或者杜吉啲啊，你去做 servicing 啊，或者你有 repair 啊，都冇問題嘅，呢度齊全嘅。嚟，我哋幾多摩多響晒度，中國嘅摩友啦，呢個就係呢度嘅老闆同埋 mechanic， 佢忙緊啦，我哋唔可以騷擾佢。我哋嘅杜吉啲都係放響度做少少嘢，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工作坊，呢個就係佢俱樂部。所以那沙中環機車、民宿、樓棧乜都有，只要你肯 riding， 你就唔使擔心所有問題。而家已經係地球村啦，各位，嚟睇一睇入邊。嗱，我哋馬來西亞嘅車都喺度整緊嘅 ，yes， 睇嗰堂1000。嗱，我哋都喺度整緊。咁樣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貨 man 啦，所以我係覺得佢哋係好專業嘅，所以俾車佢哋整，我哋都係放心嘅，啱冇？所以唔使擔心噶，咁多位睇睇幾多俱樂部。嗱，喺我哋嗰度就叫 group 啊，或者係 membership 啊，呢度咧就係俱樂部啦 ，very good 噶啦，所以唔使擔心啊。而家到我隊長嘅摩多去做 service 啦，嚟影一影。喂，都相當專業㗎呢間嘢。嗱，由於同 BMW 咧係已經即係超過晒啲 warranty 期嘅，所以都冇問題啊。而家我哋呢度可以做 service， 做 checking 乜都得，沒問題啊！嚟唄，所以無論你坐咩型號嘅摩多都唔使擔心啦，一定幫你搞掂。哎呦，咁不得呢！浪到喺那沙咯，點啊？見到布達拉宮咗喎，我就係睇你衝住去影相啊！你真係高興啊 ！OK， 所以我哋等拜一入去布達拉宮入邊，你聽入邊嘅故仔，你仲個震撼啊！可以講震撼啦，咁講啦。所以而家唔好睬你聲，我影你摩多先。